好，各位同學睇下 DSE Physics 啊，2024年嘅第30條啦。Power station generates 217個 M-watt of power for transmission to downtime 啦，under a voltage of 132 kV via a transmission cable which has an effective resistance of 0.02個 ampere/km。The power loss of a total cable length of 40 km is about 幾多？咁你而家就我問下，佢個 total power loss 係幾多？點計佢個 total 嘅 power loss 咧？OK 咁哇好多數字啊！呢度呢個咩 generate 緊個 power 幾多啦？呢度係佢拗緊個 voltage 幾大啦？跟住呢度咧有個考我嘛係咪？呢個0.02個 ampere/km，跟住40 km，我梗係將佢乘埋一齊就計翻呢炸 cable 一共有幾多 R resistance 啊？OK 0.02乘翻40先啦，咁呢個咪計翻幾多盎咯？OK 係啦，我哋有個 R 啦，咁跟住點計啊？哇呢度仲唔係有個 V 啊，有個 R，我哋咪計下佢 power loss 嘛，V square over R 咯，係咪啊？咁當然就唔係啦。點解唔係呀？咁因為我哋要計 power loss，OK 計下條 wire。呢一條 transmission cable，我哋呢條 wire 佢有嘅 power loss，我哋應該係計嘅咩呢？就係計下究竟呢一節嘅 wire 呢，呢段 cable 應該叫做 cable 呢，就係佢有幾多嘅 potential difference across 佢啊？OK，咩叫 potential difference across 佢啊？意思即係話，究竟呢一節嘅 cable 佢消耗咗幾多 voltage？其實佢會使幾多 voltage 咁其實佢並不是使咗132 kV。呢個132 kV 係咩呢？係講緊喺佢起點嘅呢個位置呢，佢係有132 kV 嘅 voltage 出嚟啫。呢個位置係嚟自邊度？呢個嚟自嘅就係佢個 power station 嗰度嘔出嚟嘅。OK，係啦，呢個 power station。呢個 power station 嘔出嚟嘅 voltage 係132 kV。OK，跟住流過呢一節 cable 之後咧，去到 downtown，去到啲城市嘅地方咧，咁佢呢一度咧，中間當然唔會使咗132 kV 啦。如果使晒嘅，咁即係冇晒 voltage 去到個 downtown 度噶咯喎，咁唔合理噶嘛。咁所以啦，呢個會使咗幾多咧？咁其實就係我哋要計一計嘅。如果真係要揾翻。咁一定唔係132 kV 先㗎啦OK，咁可能其實背後係使1K、2K，咁呢啲就要計一計OK，咁但係喂，咁點計啊？咁應該點樣計？而家我目標就係計 power loss 喎，咁點揾呢？咁我哋就所以啦，點解呢？我哋成日計 power loss 呢，我哋其實都唔會呢用 V square over R，我哋多數用 I square R 點解？因為 I 個 current有咩好處就係佢應該唔係 DC 嚟嘅，所以其實冇箭嘴嘅咁嗱個好處係咩咧？就係流過呢一條 cable 嘅流過成條 cable 嘅 current 基本上係邊一點都應該一樣嘅。所以好處係咩啊？好處其實就係我知道我計得到流佢出嚟嘅 current 咧，其實我就一定知道流過呢條 cable 嘅 current 幾多。OK 咁流嘅 current 幾大呢？流嘅 current 我哋睇翻咁就應該係217 M-watt 除翻132咯喎。點解啊？因為呢一個 power station 係 generate 緊217 M-watt 出嚟，跟住呢，佢就以132 kV 咁大嘅 voltage 去拱啲電出嚟嘅，拱啲 energy 出嚟嘅。OK 拱出嚟，拱緊呢個132 kV 嘅時候，咁即係佢流緊出嚟，就會流幾多啊？咁其實呢個就係可以計啦。OK，就係 power 對 VI。咁又或者用翻啲相對應嘅符號，呢個唔止叫 voltage，呢個可以叫做 EMF 咁樣樣啦。咁呢個就咩？呢個咪就係 EMF 乘翻個 current。咁呢個其實就係講緊係有個 power 嘅 supply，power supply。power supply 今次就係個power station 啦。power supply 佢係用乜嘢嘅 EMF 去拱啲電出嚟？咁佢拱嘅 current，佢個
嗰啲流就會係有一個咁嘅數字啦。OK，咁所以我應該咩啊？流出嚟 current 原來就係個 power input 啊。OK，generate 咗幾多？除翻個EMF 啦，217。OK，M watt 個 M 係 mega 係10嘅6次方，除翻嘅呢個32個 K 10嘅3次。OK，咁我哋呢度就計得到佢流出嚟 current 幾大啦，217除翻132啫。OK，咁呢個咪1.64個10嘅3次方咁多 A 啦。將呢一個抌翻落嚟啦，1.64 10嘅3次方，呢嚿嘢要 square，再乘翻個 R。OK，呢一度乘咗係0.2乘4啊，2×4=8，0.8。OK，咁呢個將佢 square 咗佢。OK，square 咗佢，跟住再乘翻0.8，應該計到嘅係2.16乘以10嘅6次方。OK，咁佢係 power 嚟嘅，咁所以個 unit 就係 watts 啦。OK，好，睇翻答案，佢應該係佢需要用 mega 嚟表達，咁就10嘅6次方變翻做2.16，呢個係 m watts 啦。OK，咁所以答案就係 A 啦。